而家等我車你帶你哋去睇審判啦。今日同大家嚟到睇呢個全海景嘅兩房單位。我哋先介紹呢個咁靚嘅景觀啦。呢個景觀咧就望住南北立海景嘅，廳同兩間房咧都可以望到全海景，近距離咁樣可以睇到啲船經過嘅。今日同大家嚟介紹呢個471尺，屬於翠怡花園最大嘅兩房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先介紹個客廳位啊。咁呢度咧其實可以放個大梳化嘅，跟住前面咧就可以放電視櫃同電視啦。咁一路可以坐喺度睇電視之餘咧，仲可以睇到呢個咁迷人嘅南北立海景。你睇下呢個飯廳幾大，可以擺一個好大嘅飯台，同埋擺呢個組合櫃都得㗎。咁我哋而家睇埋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咧業主已經換過晒啲櫥櫃啊，有晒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嘅。咁呢個浴室咧，業主亦都換過晒啲鏡啊同埋櫃嘅。咁呢間房咧就可以呢度咧就擺一個單人床啦，跟住呢度咧就可以擺一個衣櫃嘅。我哋而家睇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大衣入場大衣櫃，跟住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雙人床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可以隨時嚟揾我姐你㗎。拜拜。